Hello Hello，早晨啊，又係我麥靚靚啦。一朝早起身，梗係要食啲補品 NMN 啦。點解要食呢啲補品啊？重點就係童顏咯，keep 住個樣後生咯。嗱，每日我就係食2粒啦，2粒，呢個1粒。2粒，其實呢，我啲客人呢，30幾呢至80幾歲呢，都食呢隻 NMN， 係啦，佢哋身體覺得好啲啦，好咗好多啦，抵抗力強咗啦，同埋嗰個瞓覺啊，以前失眠啊，易瞓好多啊，佢都話。同埋皮膚緊緻咗啊，啲紋啊淡咗啊，係啦，依度係好明顯8成，依度呢就7成。依個係我個朋友食完之後1個月個效果，其實2個禮拜已經明顯見到㗎啦。佢話皮膚光澤咗，連頭髮都滑咗、潤澤咗，冇咁 dry 啊，係啊。記住每日2粒，食到個半月㗎。有啲乜嘢諮詢可以直接揾我嘅，或者 WhatsApp 啊聯絡我嘅。好，拜拜，唔阻大家啦。